我最近經歷咗一個30歲前嘅一場中年危機，我想分享下我喺30歲前學識最殘酷嘅一個真相。我成日覺得咧呢幾年咧，彷彿就好似有個鬧鐘咁樣，成日都提醒住我就快30歲啦。好似呢一個人生嘅 check point 咧就快要到啦。我成日都好驚自己會老啦，好驚自己好快到30歲啦，已經唔再係當年嗰個好青春嘅自己。最近睇咗一本書咧，我覺得係好提醒到我，其實年齡咧只係一個好主觀嘅因素。30歲嗰日嘅時候，其實你唔會突然間變老。你人生都唔會突然間有好大嘅改變。我發現其實真正令我好恐懼嘅係，當我30歲嗰日嘅時候，我彷彿好似前30年我冇達成到啲乜嘢會令自己自豪咁樣。又想同你分享呢，我人生一個好大嘅感觸啊！最近就係做咗遺憾，點都好過遺憾冇做。做錯咗你都仲可以補救，仲可以調整，睇下一步可以點改。甚至有時就係正係因為你行錯咗呢一道門，所以個天先會打開另外一道門俾你。但係如果你連門都冇打開過，一直都喺度原地踏步，你嘅人生係冇得翻轉頭㗎。所以30歲之前，我好想送俾自己一句説話：唔好俾恐懼打敗你、鎖死你，打開你眼前嘅每一道門。就算佢係啱係錯都係冇問題㗎。如果你都有30歲前嘅一個危機嘅話咧，不妨下面留言去同我一齊分享下。